拜拜。咦，你到咗啦？你次次都咁遲嚟嘅？阿姑叫我呢個時間嚟嘅。哦，係啊。坐啊。咦，院長，你近排幾好嘛？幾好啊，有心啊，成日對住班細路，都唔太覺自己老啦。咁好咯。咦，院長，聽講 David 同我養父移民出去加拿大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聽講生活都幾好添。上個星期我仲收到佢寄翻嚟張 postcard。係啊，咁你嗰個婆佢會唔會中意加拿大啦？院長，媽咪飲啲咩啊？咦，院長你要啲咩啊？我要橙汁啊，唔該。好啊，幫你唔該。其實你想知佢中唔中意，咪直接問佢咯。啊，班細路喺嗰邊咁嘈，我都要過去睇下你做咩啦。你慢慢同仔仔傾咯喎。咁咪橙汁。你好似瘦咗喎，使唔使煲翻啲湯嚟飲啊？唔使喎，呢度有例湯喎。我瘦咗咩？我真冇講。係啦，聽講 David 同我養父移民出去加拿大，生活都唔錯喎。好就幾好啦，不過聽佢講都話幾悶嘅喎。我琴日先同佢 MSN 完嚟，佢話嗰邊又大又好靜，唔太習慣喎。係啊，咁有冇諗住轉換下環境啊？冇啊，呢度都幾好啊，可以幫到孤兒院喎，又幫到人，社會服務喎，得閒又可以拉下小提琴，發展下興趣。咁你有冇諗住將來點打算啊？將來可能做院長咧，將來嘅事，將來先算啦。嗨，阿莊，做咩嚟咗都唔同我打聲招呼先啦？係啊，啱啱一嚟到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成班細路仔，我都忍唔住同佢哋玩下，咁啊可以同佢哋熟下咯。哦，咁都好。係啊，不如咁啊，我帶你睇下你間房，放低啲嘢，執拾一下，再同佢哋玩啦。哦，咁啊仲好喎，唔該晒，院長。
好啦，咁多位，聽日再玩過啦喎，拜拜。點院長啊，晨早有人鋸木嘅，不孤兒院要裝修咩？哦，唔係，佢叫阿坡，佢喺度大嘅，大咗之後喺度幫手啫嘛。哦。首歌未完噶喎，我中意首歌㗎，你拉得真係好好聽啊！未見過你嘅？係啊，我嚟探班㗎，我哥今日第一日嚟返工，我嚟揾佢嘅。新嚟個社工啊？係啊。有問題咩？冇啊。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係喎，我見 Mandy 話你咧。我叫阿坡啊。好啦，拜拜。院長揾我啊？係啊，過嚟坐低先啦。院長唔知揾我有咩事咧？阿 John 啊，孤兒院嚟緊嘅9月就30週年啦。今年咧，我好想搞個音樂會，所以諗住揾你負責今次嘅統籌。好啊，院長冇問題啊！我以前搞開呢啲 function 噶啦，你一於放心交俾我，我一定會同你搞到有聲有色嘅。不過咧，我仲想一個壓軸嘅表演。就係想你同阿坡合奏一曲，想聽好歌之餘咧，仲想你多啲機會同阿坡相處。OK 喎，好啊好啊，冇問題喎。咁我就放心啦。仲有冇咩問題啊？啊，都冇啦。院長，如果我冇乜嘢，我出翻去先。好啊。院長想問一問。喂，阿婆，未瞓就好啦，過嚟坐低先，講少少俾你聽。嗱，嚟緊啦，孤兒院咧會搞一個音樂會。嗱，咁啊院長咧已經全權將個責任交咗俾我啦。今次犀利，我會同你合作一首歌，仲要放喺咧最嬲尾嘅時候做呢個壓軸嘅表演。嗱，不過你放心喎，歌譜啊，用咩 mood 彈啊，我已經同你諗掂晒㗎啦。只要你到時跟住呢份譜去彈，一定冇衰。嗱 ，OK，嗱，擺喺度。一定得 ，OK，keep it fine，嚟啊，淨係 keep it fine，yeah， 嗱，我唔阻你啦，咁你慢慢睇完再聯絡。啊係喎，嚟咗呢個咁耐都未去過你間房睇，哇，好骨子喎，咁多小提琴嘅，一睇已經知你係小提琴發燒友喎，哇，嗰度又有，好，咁我唔阻你啦，早唞 ，OK， 拜拜。院長，咩嚟啊？係啊，唔阻你啊嘛。唔阻。咦，頭先係咪 John 嚟過揾你啊？係啊。哦，佢係咪同你講音樂會嘅事咧？嗯。咁佢同你交代咗，我就放心啦。啊，係啦，今朝孤兒院就收到一大批嘅禮物啦，裏邊有啲好似小提琴嘅嘢咧，我特登攞過嚟俾你睇。份禮物好靚喎，不過呢個好似係中提琴嘅擺設嚟嘅喎。哦，睇過？哦，緊要啦，
都係送禮物嗰個人嘅心意啫，你咪當裝飾咯。好啊，多謝院長。啊，都夜啦，我都走先啦。關於合奏嗰度，你多啲問阿 John 啦，佢好有經驗㗎。知道啦，院長，你放心啦。係咩？哇！點解你會喺度㗎？點解我唔會喺度啊？你又嚟探你阿哥啊？都可以咁講啦。阿哥話呢度嚟緊會搞個音樂會，佢叫我嚟幫下你哋手喎。哦，我近排見到好似好忙咁，希望你嚟到真係幫到佢手啦。你放心啦，我呢個禮拜都會留喺孤兒院度，有咩需要隨時揾我。係喎，聽講你會同阿哥合奏喎。你又知？你哋練習嘅時候，我會嚟幫你哋打氣嘅啦。好啦，阿婆，你聽我份譜㗎啦，我哋而家試一次啊。一哥啊，好似你彈錯咗喎，我哋要嘅 mode 係大 lam 力嘅 pattern， 輕快啲嘅 ，OK， 再試一試。好啦，婆，我哋呢個表演係放喺最後做壓軸㗎。我哋花咗好多心機喺呢個音樂會上邊啊！我唔想因為我哋嘅演出而影響咗成個音樂會啊！你翻去再練過啊！記住要跟住呢份譜嘅指示去練就得㗎啦。攞糖嚟啦！其實阿哥已經改變咗好多㗎啦。啊，佢以前殺人放火㗎？佢以前好怕人㗎。係咩？其實我哋係同母異父嘅兄妹嚟㗎。媽咪喺佢好細個嗰陣就改嫁咗俾爹哋，之後先至生我嘅。即係係咪好似啲好老土嘅劇情咁？你阿爸對佢好差，又對你好好咁啊？其實我都冇咩印象咯，因為我好細個嗰陣，爹哋都死咗咯。
時候嗬，可能你都經歷過親人嘅離開啦。其實阿哥而家咁開朗，已經好叻噶啦。開朗，真嘅。不過對比起其他孤兒，我都算好好啦。起碼我哋仲有個媽咪。其實我都有媽咪㗎。哇！啲牛味咁韌嘅，可能你嗰塊熟得滯啦。嗱，食我呢塊啊！有牛味。咁啱媽咪，啲牛味太韌啦。唔係，我就快同你 uncle 移民過加拿大，可能短期內都唔會翻嚟香港噶啦。係啊。咁幾時走啊？今個月尾30號晚。咁快？咁你去到嗰邊好好照顧自己。不過有 uncle 照顧你，我都放心嘅。阿仔，我想你跟我哋一齊過去。其實都咁多年啦，我真係習慣咗，我唔想有咩轉變。幾時走啊？今個月尾30號晚。聽，阿波你明唔明白上次你講啲乜嘢啊？唔緊要，可能未熱身啫，再嚟一次 ，OK？ 再嚟一次。波你到底明唔明㗎？你唔明唔怕講喎，你拉嚟拉去都係咁樣。我哋嗰日點出場啊？呢一個係30週年嘅音樂會嚟㗎，我哋仲要做壓軸㗎。你到底想唔想拉㗎？我覺得我咁拉冇問題喎，點解係都要將首歌咁拉啫？冇問題，好大問題啊！阿波你最大問題就唔肯聽人講啊！你彈隻歌唔聽我講好少問題啊，但係有啲嘢唔可以唔聽人講㗎。我知道每一個人有唔同嘅背景，但呢個唔係你嘅藉口嚟㗎。你成日將自己困喺四面牆裏邊，你唔通成世想留喺孤兒院啊？唔敢面對呢個社會啊？唔敢面對你阿媽？你講得好未啊？你口聲聲話幫人，為咗孤兒院，到頭嚟只不過想人哋同你接納你啫嘛。我自己好似咩都睇唔晒咁。其實因為你驚，你一直掩飾你自己恐懼。你唔係將自己困喺四面牆裏邊，你仲話面對社會，你連面對自己都唔敢啊！
真係咁咩？我哋3個都自細失去親人，都經歷過相同嘅嘢，亦都面對過相同嘅痛。其實我哋都好了解對方需要啲乜嘢，同埋驚啲乜嘢。我記得爹哋離開嘅時候，我喊得好犀利，好驚再有人會離開我。但係嗰晚，你就彈咗呢首歌俾我聽，佢歌詞真係好有意思㗎，好安慰到我。而以後，每當我再驚嘅時候，我都會唱呢首歌。神因光燃亮我心間，以熱烈真愛讓我心得璀璨，現神大愛臨在我這心不再驚怕。咁我應該點做啊？你知嘅。阿婆，食飯啦！哇，今日好餸喎！咦，你冇攞湯嘅？今日啲湯好得喎！唔緊要，我幫你攞碗。嗱，好正啊，婆，試下，冇呃你㗎。阿婆，我知道上次我講説話可能過咗火 ，sorry， 希望你唔好擺喺心度。其實你講得好啱，我諗咗成晚，我的確係好想得到人認同。有陣時諗返，其實因為我怕，細個嗰陣。我失去一啲好重要嘅嘢，令到好不自覺咁，好怕再失去，所以我下意識好想做啲事去保護自己。有時日子耐咗，連自己都啱埋。今次真係好多謝你講出嚟，如果唔係，我諗我一直都會逃避呢個問題。不過放心喎，嚟緊我會知道點做，
好生難喎。頭先我諗嘢，我諗咗成晚。好啦，唔阻你食飯啦，記住我哋一齊加油，仲要啊練習啊 ，OK？ 好啦，拜拜。嘿，阿婆，你有禮物收啦。呢間房所有嘅禮物係咪都係同一個人送㗎？
阿拖，好緊張，我都有少少咯，不過唔使驚，愛女沒有懼怕嘅。請我檢一翻先 ，OK。我由7歲開始，就你已經喺度長大，足足16年啦。今日我為大家用小提琴去演奏，其實我已經喺度表演過好多次，亦都好多人聽過拉小提琴，不過唯一一位係從來未聽過拉小提琴嘅。因為我怕喺佢面前拉小提琴嘅話，我會忍唔住喊。細細個嗰陣，爹哋就已經離開咗，得返媽咪一個湊大我。當時經濟環境壓力好大，好清楚記得喺我7歲嗰年嘅9月。媽咪佢將我放咗喺一間孤兒院裏邊，好多時我都會夢見媽咪離開我嘅情景，但我冇嬲過媽咪。我記得佢仲喊得犀利過我。我知道喺嗰一刻，我哋兩個都失去咗家庭，失去咗重要嘅人。我好怕呢種感覺。每個人都會有佢哋心裏邊嘅恐懼，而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方法去面對。有啲人會表現得好積極，好有吸引力，去掩飾，去怕人唔接納。有啲人會怕講出佢需要嘅嘢，因為佢怕人拒絕。有啲人害怕別人對佢愛，因為佢從心底裏邊害怕再一次失去愛，佢情願麻木，都唔敢再接受愛。14歲嗰年，媽咪諗住接返我走，不過我拒絕咗。本來我哋分開嘅時間只需要7年，但係因為我嘅緣故，你分開咗16年。原來我抌低媽咪嘅時間係更加長。恐懼就好似一座山，
永遠壓住喺我心裏邊，直到我發現有人能夠勝過佢心裏邊嘅恐懼，我終於揾到答案。唯有神嘅愛，先至能夠真真正正除人嘅軟弱同埋恐懼。神嘅愛，使我從最深層嘅恐懼當中釋放出嚟。以下呢首歌係講述神嘅愛點樣將懼怕除去。我想送俾在座每位觀眾之餘，我亦都想送俾我最愛嘅人。希望你可以原諒我，媽咪，我愛你。月夜半冷風心更冷，離愁傷未驅散，我心尋求我呼喊，求愛的空間，如山千般重，心抑壓憂煩。月色孤單映照愛念上消沉，求主今察驗，溶解心中冷冰，情熱再返。神恩光燃亮我心間，以熱烈真愛讓我心得璀璨。願神大愛臨在我這生，不再驚怕。尋着我主愛憐，而我滿足展笑顏。神顧惜恩惠令我深深傷透。媽咪，媽咪，仲未走嘅？你遲咗咁多，等飛機會唔會唔等你㗎？我而家走啦。媽咪，你過去嗰邊記得留間大啲嘅房俾我喎。如果唔係，當我搬過去嘅時候，點夠擺晒你送俾我嘅所有小提琴精品啊！